Hello，咁多位好，歡迎咧各位嘅家長啦、同學仔咧，同埋所有嘅老師校長咧出席我哋今次咧第二屆全港學界公民教育專員選拔賽嘅網上嘅 webinar。咁啊，今日咧嘅資料相當之豐富嘅，我知道咧有好多學校咧係上年已經參加過啦，或者有啲小朋友咧係上年已經參加過，但係佢未必進入到100強嘅。咁啊，亦都好多家長咧今日都特登親身去蒞臨啦，係想了解下成個活動點樣可以得勝咧。但係最重要嘅咧，其實我哋唔係選最叻嘅小朋友，我哋係選咧最有心貢獻社會啦、增值自己啦，甚至乎咧可以將咧學識到嘅一啲知識咧帶俾學校同埋同學仔嘅一啲同學嘅係啦，要有呢一個 mindset 咧係好緊要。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會喺短短1小時咧，希望可以咧最濃縮去話俾大家聽咧，上年究竟係有咩事發生。今年又有啲咩新嘅事情發生？當然我哋有啲咩 supporting organisation 啦，入圍嘅小朋友可以去到邊啲嘅地方嗰度咧做實習啦，亦都當然好重要啦。呢個活動嘅理念係點樣啦？嗱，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先，係啦，咁咧我係叫 Ismi 啦，係啦，係嚟自啦愛貝斯慈善教育基金嘅總幹事啦。咁我身邊咧有另外一位我哋好核心嘅人物啦，就係 Mrs. Barney Wong。咁一陣間咧，我會交個咪咧俾 Barney 咧去講解一下成個活動嘅精華係啲乜嘢嘅。好嗱，咁啊，大家你會見到啦，上年咧，其實我哋第一屆舉行嘅，好多人話咁得意嘅呢個活動係咩嚟㗎？點解咧咁着重口才？上年我哋首度咧，亦都咧聯同埋 AI 咧嘅一個 system 咧，一齊咧去進行呢一個咧，我哋係要務求令到個小朋友咧可以發揮到佢哋嘅口才啦。佢哋嘅德啦，係啦，甚至乎咧係佢哋對社會嘅時事嘅認識度有幾多啦，關於傳媒素養啦，亦都咧聯同咗咧我哋嘅協辦單位咧，香港警務處幾個重點嘅 department 咧，一齊去講解一下禁毒啊。其實簡單嚟講，點樣做一個良好嘅公民啦，係啦。咁啊，上年咧，我哋已經有100強嘅誕生啦，而誕生咗之後咧，就唔係話咦完咗咯喎，我哋咧其實有好多嘅活動咧一路持續嘅，一陣間可以講多啲俾大家聽。嗱，上年咧簡介一下啦嚇，我哋咧其實短短咧有1個月到啦嘅報名啦，我哋已經有咧800個同學仔參加，當中咧都係嚟自啦唔同界別嘅學校嘅。咁啊120間學校參與啦，媒體嘅支持咧嚟自香港啦，同埋咧係國內嘅媒體咧都有超過20間嘅。當然啦，好感謝支持機構咧，都好感謝在座嘅你哋啦，去支持我哋，都有超過20間嘅慈善機構，包括來自咗傳媒啦、綠大線團啦，或者咧其他嘅教學嘅團體嘅。咁當然唔少得啦，好多教育機構就或者啲 educators 問我哋究竟做完之後有啲咩 reward 㗎？係咪？即係除咗小朋友得益之外咧，學校可唔可以俾佢哋都知道？咦，佢哋點樣作育英才，教到呢班咁叻豬嘅小朋友咧？嗱，我哋過往我哋上年啦都有咧唔同嘅媒體啦，係親身咧訪問我哋呢一個活動嘅。咁亦都咧因為我哋都係非常之感恩啦，亦都好榮幸啦，我哋得到警務處嘅支持啦。咁我哋咧喺個決賽喺我哋嘅畢業典禮咧，我哋咧甚至乎有機會咧移師到咧警總嗰度咧做一個咧即係畢業典禮嘅一個頒贈儀式啊。咁當然都好感恩啦，我哋亦都請到咧警務處處長咧作為我哋一個嘅嘉賓嘅。好啦，咁頭先講咗我哋簡介一下咧成個活動啦。究竟呢個活動係啲咩嚟嘅咧？喺邊度突然之間出現嘅？第一屆點解可以咁倉促嘅時間，只係用個300日嘅時間去籌備，就可以揾到咁多嘅即係有實力嘅團體去支持咧？嗱，咁當然啦，即係都一定要歸功於咧我哋嘅創辦人啦，就係 Mrs. Barney Wong 啦。咁亦都咧有我哋嘅主席啦，彭志宏醫生啦。咁我哋咧唔係一個主辦單位咁簡單，其實我哋咧成立咗一個咧叫全港公民教育專員學院嘅。嗱，顧名思義呢個學院咧係好多嘢學嘅，就唔係淨係搞活動咁簡單嘅。我哋活動係我哋一個橋樑，我哋實踐嘅工具，但係我哋好想咧用呢一個方法咧吸納多啲嘅小朋友入到嚟，我哋嘅學生入到嚟，可以咧學到好多唔同幫到佢哋實踐人生嘅一啲好知識嘅。嗱，咁當然啦，我哋有咁好嘅工具，一定要好好嘅導師啦，係啦。頭先咧我提及過嘅巴里啦，同埋彭志雲醫生之外咧，你見到我哋下面真係人才仔仔。咁我哋咧就請咗唔同嘅嚟自啦政界啦、醫護界啦、商界啦、學界啦嘅朋友仔咧，
一齊支持我哋喎。我簡介一下，咁包括咗咧邀請到咧譚慧珠女士啦，作為我哋咧顧問委員會嘅成員嘅。咁當然有高永文醫生啦，一直都係我哋嘅相當之友好啦，亦都係我哋長期嘅好支持我哋嘅吳克儉先生啦。咁亦都咧有嚟自教育界嘅陳卓禧教授啦。咁當然啦，公民教育專員一定唔少得咧公民教育委員會嘅主席啦，蔡德升先生啦。咁當然咧，亦都有咧我哋真係商界上面。除咗商界，佢亦都係一個好傑出嘅企業家，甚至乎咧，佢係用佢自己嘅好多嘅知識咧，回饋翻嘅社會嘅。咁我哋咧請到咧莊慧欣女士咧，成為我哋商界嘅代表。嗱，呢個委員會嘅成員咧，我諗就咁聽咧，都覺得哇，外邊啲人都哇好震驚啊，點解可以咁犀利咁啊？巴烈一陣間可以講下啦。好啦，嗱，頭先講到啦，我哋有人才仔啦嚇，亦都包括咧我自己個人在內都係咧呢個活動嘅義工嚟嘅。咁我哋現場咧亦都有唔同我哋義工嘅朋友啦。點解我哋能夠花額外嘅時間，我哋去想貢獻俾小朋友、貢獻俾學界，甚至貢獻俾社會咧，都一定要講翻巴烈嘅理念嘅，係啦。嗱，我先介紹啦，巴烈咧除咗係愛比斯慈善教育基金嘅創辦人之外啦嚇，亦都係咧全港公民教育專員學院。亦都係創辦人同埋個召集人嚟嘅，不如交個麥俾巴烈，講下成個活動嘅理念啊！唔該晒 Ismi。OK， 咁嗱，我哋都有好多朋友仔都會問我喂，我第一次聽愛比斯慈善教育基金嘅啫喎，又或者我都曾經聽過，究竟係做乜㗎咁？咁話說我哋愛比斯慈善教育基金點解會舊年、去年我已經有一個咁好嘅partner 就同警務處一齊合辦咧，究竟我哋過往做過啲咩嘢，而令到佢哋對我哋一定嘅信任咧？咁其實我哋係2017年就已經創立咗噶啦。咁我哋係一個自己嘅一個慈善教育基金，係內部咧係做好多好多社會共用嘅活動。喺過去咧，我哋都已經每年已經係而家係踏入第8年，我哋係持續係協助緊一班30至40位嘅小朋友。嚟自低下層或者係綜援嘅家庭嘅小朋友，係一啲助學計劃，令到佢哋有能力入到一啲我哋嘅國際幼稚園，可以持續俾佢哋進修，甚至乎幫佢入讀埋我哋一啲直資或者其他啲比較優質嘅學校，希望再持續可以有一個愛共享計劃，令到佢哋有機會透過知識去脫貧。好啦，咁去到我哋再繼續發展啦，我哋就去到舊年咧，我哋就話其實我哋由幼稚園點樣可以推到係小學同中學，可以影響我哋嘅社會。香港我哋一班有能力嘅青少年，可以進行多啲比較正面嘅互相嘅影響咧。咁所以我哋就創立咗全港學界公民教育專員學院。OK， 咁正如頭先Ismi 講啦，學院係會持續學習嘅。咁如果我哋每年有100位學生挑選咗出嚟，咁我哋就會慢慢一年100個、100個、100個，咁我哋就會可以好好地栽培到呢一班年青人，將來為我哋社會有一定嘅貢獻。好啦，咁呢個公民教育專員學院，其實我哋嘅遠景就係希望我哋栽培一班有遠見、有視野、愛國情懷、有肩負社會責任嘅年青人，而佢哋咧係透過我哋成個學院唔同嘅培訓、唔同嘅見識，我哋將我哋嗰個使命感啊、價值觀啊、正向啊、責任感啊、多元文化嘅領導力，全部慢慢每一年逐漸去栽培佢哋。所以咧，各位家長、各位老師、校長，如果你個小朋友有能力、有機會成為我哋呢個公民教育專員學院嘅其中一位成員，入咗100強，其實你個小朋友將來個影響嘅成長係會真係不一樣嘅。好啦，我哋呢個係一個好中長遠嘅計劃。正如頭先所講啦，如果我哋呢班年青人由小學開始或者中學開始，已經培育到佢哋一個認知，佢哋已經分辨到真假新聞啊、網絡嘅安全嘅知識啊、毒品嘅分享。你個小朋友可能喺而家呢個咁混亂嘅社會，咁容易被即係騙局啊，有好多被利用啊。咁其實佢哋已經有一個保護網。所以我哋呢班中堅分子係不但可以保護到自己，仲可以影響埋返學校去介紹或者推介影響身邊嘅同學仔。好，咁呢100強，我哋會有啲咩嘅培訓呢？當佢哋一入選咗、挑選咗成為100強咧，哇，犀利啦！咁正如頭先 Ismi 所講解啦，今年咧我哋好榮幸啦，有TVB 電視廣播有限公司
新聞部同埋資訊部去教佢哋嘅傳媒素養。傳媒素養即係講乜嘢啊？即係話究竟我哋點樣睇到個新聞係知道佢真定假？我哋點樣了解到佢嘅背後？我哋有冇啲咩動機？有啲咩要小心？有啲咩要留意呢？而香港警務處仲有幾個大嘅部門，第一就係毒品調查科。咁學生咧係直情有機會咧去接觸模擬嘅毒品啦，佢哋認識毒品嘅分別啦，佢哋知道個禍害啦，佢哋會知道點樣俾人利誘、引誘，點樣去識保護自己，點樣去防止毒販去接觸啦。咁第三個活動咧就係警務處嘅網絡安全同埋科技罪案調查科。嗱，有好多家長唔知咧，原來而家現時有好多年青人咧，佢哋係不小心地或者被人去氹，就攞咗佢哋嘅戶口，去成為咗人哋嘅傀儡戶口，就俾人用咗嚟洗黑錢，而無端端犯法，觸犯咗法例。所以呢啲樣嘢，年青人係好需要去學識嘅。第四個活動啦，就係sorry，我頭先講咗嗰個係啱啱頭先我講過嘅，應該係財富情報及調查科先啱。咁嗰個培訓係應該財富管理調查科。我之前頭先講嗰個網絡罪案科嗰個咧，就係應該係網絡罪案資訊嘅，即是話個小朋友點樣喺網絡世界度唔會俾人哋去誘騙啊，或者欺凌啊，或者係網上嘅資訊點樣去分假真假資訊啊。咁啱啱頭先我講個內容調轉咗，講錯咗少少，唔好意思嚇。咁跟住講第五部分啦，就係新城數碼式嘅創作媒體啦。嗱，呢方面我哋都可以教埋小朋友點樣去透過而家最新嘅 AI 可以學識個新嘅知識喎。好，最後尾第六個活動咧，就會由我親自去講解，就係點樣栽培一個小朋友成為可以一個領先一個領導者，就係着重國家安全同埋公民品格教育知識嘅。咁呢啲全部都係100強嘅學生可以學識到嘅資訊。好，咁嚟緊，我哋不如睇一睇啲片段啦，好嘛？睇片段啦。嗱，睇片段之前，我哋都阿巴尼可以先行休息一陣啦。應該我哋 Q&A session 再邀請翻你嘅嘛。好，上年究竟有幾多嘢玩咧？或者係我哋喺畢業典禮嘅時候咧，係幾咁浩浩蕩蕩？不如我哋去片一齊睇下。歡迎大家嚟臨第一屆全港公民教育專員選拔賽畢業典禮暨全港公民教育專員學院成立嘅啟動禮，請各位肅立，奏國歌。歷時300日嘅籌備，吸引嚟自120間嘅本地、直資、私立、國際學校超過800名嘅學生報名，結集20間嘅機構以及香港6大善團嘅支持，最後100強正式誕生。由愛比斯慈善教育基金主辦，香港警務處協辦第一屆全港學界公民教育專員選拔賽，係香港首個以公民教育訓練、演說技巧、傳媒素質為培訓重點嘅賽事。經過 AI 嘅平台以及5位嚟自不同界別嘅專業評審評分之後，100強嘅同學仔正式誕生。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呢一個活動咧，由愛比斯慈善教育基金主辦，香港警務處協辦，並且咧係獲得多個機構嘅鼎力支持。100名優秀嘅學界精英今日終於誕生，佢哋將會被賦予全港學界公民教育專員呢一個榮譽嘅稱號。3、2、1，全港學界公民教育專員學院正式成立。祝賀咁多位畢業同學仔，期望大家日後喺社會發光發亮，貢獻香港同埋國家。
恭喜今日新誕生嘅100位公民教育專員，你哋的確係精英中嘅精英，你哋學會嘅知識、組織能力同埋傳媒嘅素養呢，對你日後嘅工作有莫大嘅裨益。呢一個公民教育專員選拔賽係一個中長線嘅活動，大家密切留意我哋嘅公佈。每年我哋都會挑選100強㗎。全港公民教育專員100強，耶！Hello， 各位，咁啱啱咧睇完我哋上年嘅節錄啦，咁係由一開始報名，去到中間咧，我哋參與咗唔同嘅workshop 啦，到最後咧，我哋移師到警總嗰度咧做一個畢業典禮嘅。你見到咧席上咧真係有好多大人物出現嘅，但我相信咧喺嗰一個嘅會堂裏邊，並唔係話你係大人物就係大人物，其實我哋係成個好似一家人共融咁樣樣。咁當日嘅氣氛相當之好啦，有唔同嘅學界嘅校長出席啦，因為佢哋嘅學生得咗獎咧，我哋都會邀請一齊出席嘅。100強嘅學生出席咗啦，佢哋嘅爹哋媽咪喺度啦，甚至乎咧我哋好多嘅譬如係唔同部門啦、議員啦都有出席去支持，所以呢個星光熠熠嘅一個景象咧，好想喺今年嗰度延續，亦都好希望咧會見到咧喺Zoom 前面嘅你，今年有份去參與，好嘛？咁嗱，好多人都會問啦，咦，一個咁盛大嘅活動，究竟有啲咩評審單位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有12位嘅朋友仔，就係我哋今年咧好重要嘅評審單位，佢哋咧分別喺唔同嘅階段嗰度咧會幫我哋做一個評審嘅。咁嗱，頭嗰8位咧我就唔多講，頭先我哋都有介紹過嘅，反而係咧最後嗰4位咧就係我哋咧嘅今年都係勞苦功高，亦都有啲新嘅朋友加入咗。首先咧左下角咧就係黃淑明女士啦，係嚟自咧電視廣播有限公司新聞及資訊部嘅總監。咁咧今年咧我哋會除咗咧我哋會去到 TVB 嘅新聞部嗰度咧做一個即係一個 tour 之外咧，我哋仲有機會咧坐到主播室嘅喎。咁所以小朋友咧一定會好中意嘅。咁另外咧右下角咧有3位咧嚟自警隊嘅唔同部門嘅總警司啦，亦都會咧係幫我哋手去做一啲 tour 啊，或者咧係提供一啲咧好重要嘅資訊咧俾我哋咧參與嘅小朋友嘅。好，頭先咧講過咧，我哋有唔同嘅機構嘅支持啦。今年咧，我哋係好再次感謝啦。我哋警務處啦，成為我哋協辦單位，全力推廣咧就係 TVB。咁亦都咧有我哋咧去策劃成件事 marketing 嘅一個部門啦。咁就係 Brand Butter 啦，亦都有排名不分先後咧唔同嘅支持單位。咁最重要咧有我哋 AI 嘅分析平台啦，提供咧好多 system 嘅一啲 advice 嘅。好啦，好多學校問我哋，咦，究竟乜嘢嘅學校會參與㗎？嗱，你睇到個名單咧，已經知道啦。我哋咧有上年嚟計咧，我哋有120間學校參與啦。莫論係本地嘅學校、直資、私立、國際都有參與其中嘅。咁初中、高中嘅學校咧都會喺度。咁所以咧，你話有啲學校咧會問我哋如果我哋學校咧本身嘅小朋友咧可能係好強喺普通話，好強嘅英文，甚至乎有啲人就話，我淨係好強喺廣東話嘅，會唔會有影響咧？絕對無任歡迎。嗱，一陣間我又介紹一下咧，我哋嗰個活動嘅體制啦，參與嘅時候小朋友嘅兩文三語點樣運用啦，到時候你哋會知道噶啦。嗱，頭先我哋有講過咧，就係我哋嘅公民教育專員嘅學院咧，唔單止咧係一年裏邊咧有一個重點嘅活動。完咗我哋嗰個畢業典禮之後咧，我哋會將呢班嘅小朋友咧持續咧放喺唔同嘅位置嗰度咧，俾佢哋繼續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去 experience 學習嘅。咁咧早喺上個月4月初嘅時候咧，我哋非常之榮幸咧請到譚慧珠女士啦，去到咧為我哋100強嘅學生，其中啲100強學生啦，我哋亦都邀請咗一啲咧係制服團體嘅學生咧嚟到現場咧，親身講解一下何謂基本法嘅，用一個最簡易嘅方法，最舒服嘅方法，令小朋友去明白。咁去到夜晚嘅時候咧，頭先我講過啦，我哋好想我哋畢業生咧有多啲咧實踐嘅機會、學習嘅機會。我哋邀請咗當中咧20位畢業生，我哋同樣邀請咗20位咧學界啦、商界、政界嘅名人咧，我哋聚首一堂，卡啦咁樣坐。然之後咧，等佢哋咧喺個飯局裏邊咧一齊去交流。我哋可以咁講咧，係2代嘅交流。喺嗰個晚上咧，唔單止好多嘅嘉賓同我講翻，其實唔單止咧係小朋友學習，我哋都同佢哋學習緊。
好似一個兩代共用，好開心，好多嘅笑聲嘅。咁啊，你見到呢照片啦，咁我哋稍後同時咧都會 send 翻個 video 俾大家去睇下咧，當晚咧係幾咁開心嘅。好啦，咁啊頭先講咗好耐啦，究竟用家係點樣分享啊？邊個用家就係我哋嘅學生啦。咁我哋咧好開心咧，邀請到咧咁啱得咁巧兩姊弟。咁啱得咁巧咧，佢哋亦都咧喺同一個獎項裏邊攞咗兩個大獎嘅喎，上年咁，所以咧同一時間邀請到佢哋嚟咧，同我哋分享咧係第一屆嘅得獎學生嘅分享，包括咗咧係心橋同埋正橋，佢哋分別嚟自咧協英中學咧同埋喇沙小學嘅。Hello，你好嘛？李姐姐你好，姐姐，各位校長、嗯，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好，等我咧聽多次你哋把聲吓。好，咁啊，正橋，Hello，正橋你好嘛？你好，好，可以再大聲少少，可能我會聽得清楚啲。好，好，咁啊，兩個咧記唔記得上年咧好開心啊？記唔記記得記得咧？我喺台上面咧 announce 你哋兩位嘅時候咧，係得翻你哋兩個喺台下邊，即係話咧冠亞軍都一定係你哋。台下嘅朋友仔唔知你哋原來係兩姊弟嚟嘅，我哋一齊咧就邀請咗你哋上台嗰度頒獎。呢一個 moment 我都仲好記得。你記唔記得上年嘅喜悅啊？記得記得。好啦，嗱，不如啦，分享下啦，我哋同細佬傾偈先啦，好唔好啊？嗱，好，呢兩姊弟咧，俾我嘅記憶咧係非常之深刻嘅，係啦，我成日覺得咧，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呢一個説話完全就實現喺你哋成個家庭裏邊啦，係啦，唔單止你兩個，成個屋企咧都好 supportive 嘅，係啦，有機會再分享。好啦，細佬，不如問下你先啦。好，上年咧你都參加咗好多唔同活動，我記得你應該都參加晒㗎。邊係啊，一個活動你係最難忘噶？嗯，各位校長、老師、家長、同學，大家好啊！咁我係嚟，我介紹咗自己先啦。我就係喇沙小學嘅陸正橋。咁我回答 Ismi 姐姐問題先。咁講到最難忘嘅 workshop 咧，我諗就係嗰次去參觀新城電台出席媒體素養嘅培訓啦。咁記得嗰日好似係由資深傳媒人啦，為我哋講解新聞報道嘅技巧同埋錄播流程。咁我亦都學咗好多嘢。咁我亦都學咗新聞價值嘅六要素。例如示意性、影響性、衝突性等等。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咗主播室，咁我就親身體驗咗點樣錄製新聞。導師亦都教我哋點樣可以使用嗰啲錄製新聞嘅儀器。咁透過呢次嘅培訓，我先明白到呢啲咁寶貴嘅學習機會同埋體驗喺學校係真係學唔到嘅。好，咁啊，我知道咧，除咗你去咗即係接觸傳媒之外啦，我仲知道咧，你仲有參加其他嘅活動噶，或者將呢啲嘅資訊咧帶咗翻學校，你覺得咧對你咧有咩特別嘅影響啊？我覺得我喺學校分享呢啲正能量，分享呢啲公民嘅知識咧，好多同學都會學我，繼續傳播開去，一傳十，十傳百，咁樣成個校園就充滿住一個好有公民嘅氣息咧。總之做一個良好公民嘅氣息，同埋好多充滿正能量咯。嗯，呢個活動咧，我都知道爸爸媽媽都會支持你喎。點解咁講咧？每一次你哋出現咧，誒，我差唔多見到每一次都係爸爸媽媽一齊送你哋嚟嘅。係啊，你係啊，哋喺屋企嘅氣氛係點樣樣嘅咧？好溫馨咯，即係食飯傾下偈嗰啲咯。嗯，明白。有時可能有冇即在座係有嘅audience 咧，吓，梗係咁講啦。佢哋真係好溫馨，同埋咧係管教非常之有方嘅。咁我同阿家姐傾下偈啦。唔該晒你先啊，細路。好啦，心橋，不如咧又分享下嗱。我知道咧，頭先我有提及過嘅譚慧珠女士嘅活動啦。夜晚咧，你哋都有出席嗰個飯局噶喎。咁啊，包括咗高醫生啊，又或者係吳克儉先生都喺度啦。咁啊，你當時兩位揀咗喺邊個嘉賓隔離嗰度坐咧？咁我嗰日就係坐咗喺前教育局局長吳克儉教授喺隔離啦。咁其中其實我覺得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啦。例如我哋係有談及關於而家教育內地同香港教育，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嘅關聯啊咁樣。又或者我哋有傾到就係關於而家未來人工智能嘅發展，有講到未來人工智能嘅新趨勢，就係我哋要學識好好點樣去利用 AI，而唔係俾 AI 利用我哋。就好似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喺學校，我哋可以用 AI 去做溫書咁樣，但係就唔好用 AI 嚟做功課，咁樣就會被 AI 利用。而且睇到上年去參加呢個公民教育專員選拔賽嘅比賽嘅時候，都係以一個 AI 嘅平台，所以就可以睇到人工智能其實我哋嘅生活都係非常重要。
明白。咁啊，有冇話對你嘅將來啊，或者係選科又好啊，又或者係工作又好，有冇啲咩特別嘅影響呢？有，其實我都覺得係令到我有咗一個好全新嘅睇法，就係可能以前成日都會諗，會唔會淨係喺香港讀大學啊？因為即係可能呢個係本地就會熟悉啲。但係透過嗰一晚，可能或者呢一個成個活動呢一個長遠嘅發展，同大家交流咗之後，我就發現我嘅眼界係被擴闊咗好多，可以睇得到更加多，令到呢個世界喺我嘅眼入邊更加大。例如我就聽咗吳克儉教授嘅建議啦，可能未來我喺香港讀完大學之後，我可以返內地進修，因為其實內地都係有好多好專業啊、好優秀嘅大學、專業院校咁樣，就可以返去裏邊進修，就唔使成日留喺香港呢一個舒適圈，可以出去多啲。因為兩文三語係而家呢一個社會嘅大趨勢，就可以返內地進修，去令我可以學習到更加多嘢，擴闊我嘅眼界。明白。嗱，我知道咧，兩位咧，應該係參加好多唔同嘅校外啦，或者係國際比賽嘅。你見到兩位咁能言善辯，已經知道噶啦。誒，對比起其他嘅比賽，又或者加埋我哋嘅比賽比較底下，你覺得我哋呢個比賽有冇一啲特別嘢、特別嘅經驗啊，係帶到俾你嘅咧？嗯，咁當然係有啦。咁首先呢個比賽咧就為期4個月多啲啦。咁我哋亦都我都同其他參賽者經歷咗培訓，學到唔少嘅知識，咁都真係好開心。另外最緊要係呢個比賽嘅頒獎典禮真係好特別啊！咁佢除咗喺警察總部舉行頒獎典禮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各界嘅社會領袖啊，去見證住我哋畢業嘅成果。咁嗰一刻咧，前警務處處長蕭澤頤頒獎俾我嗰一刻咧，嗰個經歷真係好難忘，真係畢生難忘。明白。嗱，我知道咧，譬如喇沙小學啦，唔單止你參加嘅喎，仲有其他同學仔參加，亦都係順利得咗獎嘅。可唔可以係啊。俾少少 tips？今年想參加嘅同學，可能佢哋覺得啊，我自己可能好不足啊，得唔得㗎？你會點樣鼓勵佢？同埋可唔可以講下邊類型嘅學生係適合參加呢個比賽？得獎嘅機會係大嘅。嗯，其實任何類型嘅學生都可以參加呢類比賽嘅，不過咧，你係能言善辯都真係好重要。第二，你係有個公民意識，公民意識都係好重要。第三，你就唔好成日話，哎呀自己啊講嘢唔 OK 啊，自己唔識能言善辯，講嘢唔差，講得好差。咁你要對自己有信心，必須話自己其實係好叻嘅。你對自己有多啲信心咧，咁你就可以講出嗰個 feeling 出嚟㗎啦。唔該晒你哋啊！嗱，其實頭先我哋嘅傾偈咧，有啲問題當然係準備咗啦，但係有好多問題咧係即刻問嘅。你見到佢哋真係答得好好，同埋我覺得最重要係佢哋好真誠去表達嘅。同埋咧，我作為一個上年見證住你哋由入選、參加再畢業，其實我睇住你哋大咗好多。特別家姐係啦，如果有機會咧，我都好希望今年會見到audience 你哋啦，你會見到我哋真係好似一家人咁樣，講到好多好細微嘅嘢，呢啲係我哋同你一齊去經歷，亦都係一啲係書本買唔到嘅知識嚟噶，好唔好啊？嗱，今年咧你哋又冇得參加噶啦，因為咧你哋已經順利入咗我哋嘅學院嘅學員啦吓，咁亦都有好多活動等緊你哋嘅，到時再揾你哋做小司儀幫手，好唔好啊？同埋應承我今年繼續喺學校推舉多啲有潛質嘅同學仔一齊嚟參加呢個活動，好唔好？知道知道。唔該晒，唔該晒兩位，亦都唔該晒陸拜拜。太啊吓，陸太陸生，我知喺鏡頭後邊嘅，多謝你，下次再同你傾偈，好，拜拜拜。拜。好，每次咧見到啲小朋友咧都好開心，因為我哋過往同佢哋一齊嘅日子啦，其實咧認識咗好多，好似一家人咁樣樣。咁嗱，頭先講過啦，就係我哋嘅活動啦，除咗係會邀請學生參加之外咧，我哋都會邀請咧得獎嘅學校一齊參加過。咩叫得獎學校咧？其實一陣間會講多少少，就係只要同學仔得獎咧，其實我哋都會感謝翻學校嘅代表嘅，因為冇咁好嘅學校就唔會搞出咁好嘅小朋友，亦都冇咁好，亦都點解有咁好小朋友，亦都有好好嘅家長，其實係一個三角形咁樣去進行嘅。咁所以我哋咧一齊去表揚嘅。嗱，亦都有唔同嘅活動啦。嗱，我哋咧會邀請一啲得獎嘅，譬如校長啦，一齊咧去到唔同嘅電台啦度做訪問啦，亦都咧未必關我哋事嘅。係譬如警務處或者唔同嘅紀律部隊嘅 department 咧，聯絡翻學校，大家有一啲嘅交流噶。
咁亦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片段可以上翻去我哋網站嗰度睇啦。嗱，下邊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啲，咦，點解會有啲學校啊，佢哋自己會有啲website 上面講咗唔同嘅活動嘅資訊咧？例如同學仔佢哋得獎啦，又或者同學仔佢哋喺我哋嘅 workshop 裏邊學咗嘅知識咧，佢哋會帶翻去學校嘅，喺佢哋嘅組會啦，喺佢哋嘅小息啦，喺佢哋嘅特別嘅場合咧，佢哋係可以做一個大使咧，去講翻俾大家聽嘅。咁呢個係我哋好想得到嘅目的，就係唔係淨係一個人學完，係一個人學完之後，佢哋用佢哋自己嘅方法，social media 又好，佢哋用個口又好，video 好，做唔同嘅創作，去散播翻俾佢哋嘅群體，咁啊更加多啲正能量啦，可以。好啦，頭先有講過啦，除咗小朋友嘅支持之外咧，學校咧嘅支持都係非常之重要。嗱，咁啊上年咧，其實好多學校得獎，亦都有啲大贏家噶。咁我哋咧其中一個大贏家咧，就係嚟自香港浸會大學附屬學校黃錦輝中小學嘅代表啦，係啦。咁啊當日咧，其實校長有出席之外咧，其實咧都有唔同嘅小朋友咧佢係得獎嘅。咁究竟學校點樣支持小朋友去參加呢個比賽，佢哋如何培育佢，甚至乎咧特別黃錦輝啊嚇，有好多延續嘅活動嘅，甚至乎咧上年咧係請咗警務處處長咧親臨到佢哋學校咧有啲嘅 crossover 嘅喎。嗱，今日咧我哋邀請到咧副校長李博士，Hello 李博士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好，咁啊李博士咧，我自己第一次咧未認識副校長之前咧，我都同校長講英文嘅。咁再咧，我喺網站度一 search 咧，哇，係真係哇！原來可能咧比我更加香港地啊！原來咧，李博士咧係土生土長嘅學生啦，香港人啦，甚至乎咧，參與咗唔同咧社會嘅職務嘅。咁我知道咧，除咗係九龍城區嘅議員之外啦，亦都係咧滅罪委員會嘅成員啦，可能下面有3000字啦嚇。咁所以咧，大家咧唔好覺得，哎呀，點解會講廣東話？原來有好多唔同culture，我哋香港好 multicultural。正如我哋呢個活動咧，亦都有好多 multicultural 嘅小朋友參加。我哋一齊共融。咁可以問下李博士啦，可唔可以講下喺個學校嘅角度，你覺得小朋友參與呢件事順利攞埋獎，對學校對小朋友有啲咩正面嘅影響呢？首先啦，嗱，因為本身呢一個活動，我覺得係好鬼死正嘅。OK，點正法咧？就係因為咧，第一，即係你要見到所有活動咧嘅設計係好有機結合嘅。咁即係佢唔單止咧，即係提升到即係學生個公民嗰個嘅責任感啦，但係同步國家嗰個嘅教育，即係國民教育咧，都係透過實踐咧，係可以實現到嘅。咁就唔會話停留於喺即係一啲嘅書本上，即係嗰啲灌輸，咁就係活生生嘅啲嘢。咁即係例如我舉啲實例，即係學生係會掌握到，即係例如有呢個 fake news 嘅概念，OK？咁有啲網上嘅 trap，或者係有一啲其他喺科技上有一啲依家平時嗰啲不法之徒係會用嗰啲嘅方法。係會有一啲罪案發生，咁我哋嗰啲學生係可以知道呢樣嘢對佢哋嗰個嘅成長係會好有幫助。呢個第一點啦。第二，即係我哋學校都會受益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嘅學生參與呢啲活動，咁佢哋係會有機會喺我哋嘅組會啦，或者一啲其他嘅活動入邊係可以同其他嘅同學分享。咁呢一個嘅practice 係可以建立到一個氛圍，有一個 sharing，咁樣令到其他學生都會知多啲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參加咗呢個活動，有啲出邊好嘅嘢又可以帶翻嚟學校，跟住又可以 leverage on 佢哋嗰個經驗咧，再 spread 呢一啲嘅 message 咯。咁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impact 嘅，即係對我哋嘅學生或者學校。Thank you。咁問下你哋今年仲會唔會繼續參與啊？一定。有多謝晒你。幾樣嘢啦，因為我覺得個 program 吸引嘅地方就因為本身咧，即係有媒體素養呢樣嘢啦，仲有數碼嘅素養，仲有公民教育呢樣嘢，因為本身都係要學校即係嗰個都係要做啦，價值教育入邊，即係嗰12個價值入邊都涵蓋呢啲嘢嘅。
咁如果你透過外間嘅資源，咁因為喺學校你知好多時除咗學科嘅概念、學科嘅知識，呢一啲價值或者嘅素質嘅培養，參與即係有啲即係好似你哋安排即係呢啲有質素嘅活動咧，係令到我哋學生嗰個學習係會更加豐富咯。咁呢個第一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即係你哋嘅會員啦，即係入咗去，即係我哋嗰啲有即係參加嗰啲學生，咁佢哋又可以繼續，即係我覺得就唔會停嘅。即係我哋即係小學升上去中學，咁我哋都會繼續睇下，呢啲學生參加完之後，我哋又可以點樣繼續 leverage on 佢哋呢一個嘅 experience。咁最嬲尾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依家出邊嚟我哋講呢個嘅嚟我哋講國家安全嗰個20個範疇入邊，即係嗰個講嗰個technology 嗰個範疇咧，或者 AI。咁我覺得例如你哋安排嗰啲活動，又會 keep 住 update，又會有好多新嘢，又你哋本身都凝聚好多一啲外界嘅外交即係 sorry 外界嘅資源。咁我哋參與嗰陣時咧，我哋老師嘅成長啊，或者學生嘅得益會更加豐富咯。咁所以呢3個原因係會解釋到我哋會繼續參與咯。多謝晒你。我諗訪問你就最啱啦，因為我哋要外交親善，亦都要愛我哋社會、愛我哋香港。我諗所有嘢咧，你博士都會具備。最後一條問題新加嘅嗱，喺呢個特別係你哋學校啦、貴校啦、黃錦輝中小學啦小朋友係好出名多元文化，同埋咧百足咁多爪嘅，即係話咧乜嘢都得嘅。寫又得，讀又得，可能佢哋嘅兩文三語啊，無論嘅才藝都係可以嘅。嗱，個個小朋友都咁叻嘅時候，你覺得如果佢哋能夠參與唔同呢方面嘅活動，對於佢哋嘅升學，無論係大學啦，或者佢哋轉校啦，或者佢哋去海外深造啦，你覺得喺個考官嘅角度有幾加分呢？嗱，我諗我嘗試用一個全人發展嗰個嘅框架嚟睇呢樣嘢啦。即係今時今日，即係你嘅世界係一個知識型嘅社會啦。咁好多時嚟你出到去嚟，你有個 interview，嚟獎學金、升學，或者甚至乎第時你一啲就業嗰陣時，即係你一張沙紙係一樣嘢，但係你其他參與一啲有質素嘅活動，或者中間例如你。即係你好似我哋有1、2個學生，今次佢係有啲獎嘅，咁佢係會有一個故事可以同人講。即係有時可能佢喺文字睇唔，即係可能文字淨係睇到一張 cert 嘅啫。但係我哋唔好睇少呢一張 cert 嘅背後嘅故事咯。所以我覺得嗰個故事嘅經歷係會有幫助。咁好多時我都同我啲學生講，即係例如你參加咗一樣嘢，你記住你有故仔講。咁你要有故仔講，就係因為你要參與啲唔同嘅活動。咁啱啱你好似頭先我講之前就有嗰2個嘅 brothers and sisters，佢哋講即係例如講起你哋嘅 program，就諗起即係前一個啦，即係喺嗰個 police 嘅quarters 嗰度做個 closing ceremony。咁你會見到佢哋係會有一啲咁嘅故仔講。咁呢啲我相信係冇得 script 㗎。即係你 script 咗，你係會睇得出嘅分別嘅。咁所以我就覺得一定係會有幫助，因為中間我哋係幫緊我哋嘅學生或者我哋嘅細路仔 build 佢哋嘅 narrative 咯。咁呢一啲嘅片段係對佢嘅成長係好有幫助，因為你知道今時今日你出到去，無論你做咩工又好，做咩職業又好，你要識講古仔。咁古仔點樣嚟嘅咧？就係你嘅經歷咯。所以多謝晒你啊，李博士。好啊，咁亦都再次多謝啦，陳校長啦。咁陳校長咧，上年咧都有親身支持我哋，希望今年咧亦都再次收到你哋多啲嘅同學仔參加啦，好嘛？因為上年你哋都有有一位同學仔咧係我哋嘅大使係啦，順利亦都攞咗我哋嘅10強嘅。咁再次多謝你哋嘅時間啦，希望今年再見到你，好嘛？好，唔該晒，下次見，Thank you。好，咁嗱，我哋咧聽咗2位用家分享，一個咧就係學生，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校長嘅代表嘅。咁我哋咧進入正題啦，究竟呢個活動咧係乜嘢嘅小朋友參加嘅咧？係啦，對象頭先講過啦，我哋歡迎咧任何學校係啦都可以參加嘅，分咗3個組別，一咧就係高小組，小4至小6；初中組，中1至中3；高中組，中4至到中5；
參賽語言咧，好多人都好 concern 嘅。嗱，其實咧，我哋咧喺嗰個初賽嘅時候咧，小朋友係需要咧 upload 一個片段，係一個咁講，佢哋需要錄影一個片段，係90秒。呢一個片段咧，裏邊咧只可以用一種語言去貫穿，無論係廣東話、普通話或者英語都係可以嘅。但係必須要留意咧，我哋嘅所有嘅如果順利入到100強，所有嘅 workshop 咧，我哋只會用廣東話去進行嘅，英語只係一個輔助嘅啫。咁所以如果學生話唔係，我真係全英語，咁就大家要考慮一下啦。好，咁參加者嘅要求頭先我講過啦吓，我諗你真係好中意探索世界，有承擔、有信心嘅，想大開眼界嘅，都會歡迎你。好，比賽嘅日期啦，嗱，今日咧我哋就會做一個網上嘅簡介會，同一時間咧我哋都會公開做報名噶啦。嗱，照我所知咧，已經有唔少學校咧收到我哋嘅資訊啦，亦都咧開始有啲小朋友報咗名噶咯喎。好啦，咁6月6號咧，我哋就會正式截止報名。6月尾嘅時候，我哋就會公布100強嘅入圍名單嘅。7至8月份啦，我哋適逢咧係暑假啦，我哋就會提供咧唔同嘅 workshop 咧俾學生去進行嘅。9月中嘅時間，我哋就會有一個決賽，而2025年嘅下旬咧，我哋就會有個畢業典禮嘅。好，咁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學校啦，又打俾我哋啦，WhatsApp 我哋啦，去了解咦究竟今年咧嘅影片或者個題目係點樣樣嘅咧？嗱，容許我用少少時間咧去講解，因為咧真係好多學生同埋家長都好想知道嘅。嗱，頭先講過啦，我哋咧分咗唔同嘅程度吓，小學同埋中學兩個組別，所以我哋嘅問題咧都會有一啲深淺程度之分嘅。第一個階段，我哋咧會邀請咧學生咧去喺佢哋5條題目裏邊咧揀任何一條題目裏邊咧有一啲咧係淨係文字去表達嘅啫，有一啲咧就係可以睇完影片再去咧分享翻你哋嘅睇法嘅。咁所以咧各有5條題目。好，另外啦，頭先講過啦，咁語言方面咧只可以用一種嘅啫。拍攝啦，好多人就問我，咦，上年咧有好多學生咧都做得唔錯嘅喎，但係佢哋都 fail 嘅。嗱，有幾個 tips 一定要俾大家。好多學生佢係講得好好，但係我哋聽唔到，背景好嘈啦，或者個背景咧好多人行嚟行去啦，又或者咧佢未準備好就已經做完之後咧就 submit 咗啦，係啦。咁嗱，我會建議咧今年咧首先你拍攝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已經係寫晒，但我不厭其煩再講多一次，就係咧你一定要見到咧你一個半身嘅，係啦，起碼咧你都要去到咧腹嘅位置嘅。咁第二啦，一定要一個靜嘅環境啦。第三啦，穿着嘅衣服咧最好係着翻校服最整齊嘅。嗱，表達嗰度方面咧，我哋只可以90秒啫。有啲學校話：咦，我90秒我未完成喎，但係我又 submit 咗點算咧？嗱，今年一定要小心啦。你可以無限去錄製，係啦，錄製到咧你覺得滿意，你先至撳掣去 submit 嘅。但係當你 submit 咗咧，我哋就冇得改噶啦，係啦。咁所以咧90秒裏邊，你必須要90秒裏邊完成。一多咗個時間，我哋就會自己去 cut 噶啦。嗱，咁喺個評分標準方面啦，都有人問啦，就係知道有 AI 喎，亦都有咧真嘅一啲一啲評審喎，究竟係點樣去處理嘅咧？嗱，為求公正咧，定唔係因為我哋實在太多人，我哋預計今年咧作品方面咧一定係超過1000份嘅。咁我哋首先咧就會用 AI 嘅 system 啦，透過4大嘅評分標準，包括咗內容啦、組織啦、肢體語言啦等等嘅標準咧，我哋就會評分嘅。評完分之後咧，我哋就會篩選咧大約係800名嘅學生啦，我哋就會去到第2階段咧，就俾我哋嘅評審咧再篩選多一次嘅，係啦。咁當然啦，我哋有 hardware， 亦都有我哋咧去即係一啲嘅軟性嘅角度去分析，我哋咧就會篩選咧100強嘅學生咧就會進入去我哋下一 round 噶啦。好，喺到第2階段咧，都可以話係恭喜咁多位學生噶啦。我哋100強就會就已經會出現噶啦。呢100強嘅學生咧，全部都可以咧去到我哋所有嘅 workshop 嘅，包括咗頭先提及到嘅去 TVB 啊、新聞部啊，又或者咧去到唔同嘅警隊嘅部門啊，去學習唔同嘅事務。當然咧，有我哋公民教育嘅一啲信息，亦都係唔可以錯過啦。咁完咗之後啦，就唔係淨係睇完就走嘅，好多嘢玩嘅。我哋會建議小朋友咧發揮佢哋嘅創意，利用佢哋嘅文字啦、說話技巧，甚至乎呢有啲人好中意 video 嘅創作嘅。我哋咧歡迎咧佢哋一路去唔同嘅 workshop 咧，可以去拍片啦，係啦，可以去做筆錄啦，甚至乎做啲 voice mail 都係可以嘅。跟住我哋就會有一個平台個 social media 俾大家集合每一次你哋嘅活動之後咧，可以寫翻一篇稿。
錄個 video post 翻上去。嗱，上年咧我哋都有300幾條咧嘅 story 出現咗嘅，咁所以咧好多小朋友咧去真係分享翻，亦都我哋咧將呢啲嘅video 咧可以流傳翻俾唔同嘅educators 又好啊，學校又好啊，或者我哋市民大眾都好嘅。好啦，咁我都好建議小朋友一定唔係話 must 嘅，但係咧你做咗咧會幫你加分嘅。第三階段啦，咦，咁去到下 round，我點樣先至知道入咗8強之後，我點樣先可以又再入到我嘅組別嘅10強咧？我哋會有一個咧叫決賽片段嘅，同樣地上咗咁多嘅 workshop，一定有好多好好嘅片段啦，揀一個最難忘嘅經歷，做翻一個90秒嘅演說，錄翻個 video upload。好啦，最後啦係點咧？我哋咧會有現場嘅評審咧同你見面喎。嗱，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機會嚟嘅。好多小朋友話：我真係好想見到佢哋影翻幅相留念都好啊，好唔好？咁咧，我哋就會咧邀請一啲再傑出嘅同學仔啦。每一個組別會有 top 10嘅，去到現場咧就同我哋評審咧去做一個 sharing 嘅。咁到時候咧都會有個 Q&A 啦，評審會同你傾翻偈啦。最後我哋咧就會有個獎項嘅誕生。同樣地，今年咧如無意外咧，我哋都會喺翻咧警總嗰度咧進行一個頒獎典禮嘅，係啦。咁學生獎、學校獎亦都會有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上到去我哋嘅網站嗰度咧瀏覽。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收集咗啦，係啦，我都知道咧，有無論家長好、學生好，或者係我哋嘅校長代表都好啦吓，咁咧而家咧你可以咧將你哋嘅問題咧 send 俾我哋唔同嘅channel， 無論係我哋嘅 Zoom 啦，又或者咧係我哋嘅WhatsApp 俾你嗰個 number 咧都可以嘅。我知道咧而家咧同事咧已經 WhatsApp 咗我啦喎，有幾條問題咧唔同嘅家長或者校長咧都已經 send 到俾我哋啦。咁不如我哋睇下都好。咁呢個時候咧都邀請咧 Bali 咧入翻嚟啦。iPhone 咁嘅意思，好嗰啲好，咁睇下有啲咩問題先。咁大家亦都可以透過唔同嘅渠道啦，可以同我哋發問啦。好，咁第一條問題，培訓會使用啲咩語言？咁頭先我哋答咗啦，就係廣東話嘅，係啦。嗱，因為上年咧好特別嘅，我哋有好多都唔可以話好多，我諗我哋有15% 度嘅學生咧係非華語嘅學生嚟嘅。咁亦都有一啲咧係 native 嘅一啲普通話嘅speaker 嚟嘅。咁有啲直頭係喺國內讀書嚟香港，咁可能佢哋係要有啲 travel。咁我亦都好欣賞呢班嘅學生。咁所以咧，記住提醒學生，唔係最叻唔緊要，但起碼佢哋要識聽，係啦，識聽係好緊要嘅。同埋可以 remind 翻大家就係，去到進入咗8強之後，佢哋咪要可能係寫翻一啲或者有個做翻啲 video 啊，落翻去我哋嗰個群組嘅，可以用英文都冇問題嘅，係啦，普通話都可以嘅。但係咧，我哋嘅所有嘅教學咧，我哋會用廣東話嘅。即係再總結就係參加比賽咩語言都得，普通話、廣東話、英文都得。你去做任何比賽嘅表達翻出嚟，所有嘢都係3個語言，任何都得。只不過係上堂嗰陣時，我哋所有嗰啲培訓導師都會用中文教授。咁你聽得明中文就已經冇問題㗎啦，就 OK 啦。明白。好啦，第二條問題啦，好好啊。我相信呢一位問嘅朋友仔咧，應該可能係上年參加過，但係未能夠成功咧進入18強嘅。佢話咧，佢上年咧拍咗片，但係咧submit咗，但係呢個唔係一個最 perfect 嘅 version 嚟嘅。可唔可以之後再申請轉咗個 topic， 又或者我再錄個得唔得啊？好啦，個答案咧，不如我答啦。因為我哋上年實收咗太多呢個資訊啦。嗱，第一頭先講過噶啦，你嗰個我哋嘅 system 咧係錄到你滿意為止，你先至 submit 嘅。你錄100次都得噶，係啦。亦都有一個咧live 嘅鏡頭咧，你會望到自己係拍成點噶。滿意啦，你先 submit。OK。submit 咗之後改唔改得？係唔改得嘅。OK，我哋係跟你嘅資訊、你嘅電話、你嘅 email 一登記咗，我哋就唔會再收噶啦。OK，所以一定要好小心，同埋唔難嘅，係啦，只不過一定要小心。好，係咁啊，同埋話可唔可以轉題目？submit 咗之後，咁亦都係唔得嘅，係啦，揀定一個題目。應該咁講，個系統上已經係
收咗你呢個申請，佢唔會用同一個人去收第二個申請，你亦都取消唔到，所以個系統上已經係監控晒所有嗰啲參賽者，就唔係我哋俾唔俾你再參加嘅原因。同埋我相信咧，即係進入我哋100強嘅學生，嗯都真係好有才華同埋學識嘅，係啦。預足差唔多成個月俾你去攞題目，去準備，去練完，跟住你拍攝 upload 嗰陣時，仲有好多次機會俾你，所以你要真係盡早做好準備就最好。係啦，其實有足夠時間嘅，同埋我相信要做咧，一個禮拜一定係有時間嘅，要把握機會，一個咁好嘅機會啊。好啦，咁呢條題目咧又話學校嘅老師係咪一定要學校嘅老師推薦先可以參加，自己唔可以參加㗎？嗱，其實我哋呢個比賽最好一樣嘢就係我哋睇到咧，唔係學校去推薦嗰啲叻嘅人啦，係咪有啲咩好突出嘅小朋友？可能你以為我好靜，其實我好中意講嘢㗎，所以咧我哋好歡迎任何小朋友或者家長你推薦自己嘅小朋友，自己小朋友去參加，你自己去登記嘅。咁當然啦，如果在座學校有好多老師，你都好想鼓勵你啲學生去參加，你淨係鼓勵佢哋就得噶啦。老師唔需要特別要去推薦某一個人嘅，等學生佢哋自己自由發揮。因為我哋真係估唔到，我哋原來有好多潛在有能力嘅公民教育意識好強嘅學生，原來佢可以做得好好嘅。分享啦，我哋上年咧都有一啲學校啦，同我哋傾翻，啲校長會同我哋食翻飯傾翻啦。佢話我估唔到咧，我有3個小朋友攞咗 top 10，但係佢估唔到咧攞咗最高成績嗰個係呢個小朋友。佢平時咧唔出聲噶，係啊，咁我哋都好開心咯。就我哋好開心喺呢個活動裏邊，我哋竟然發掘到呢個小朋友開金口，係啦，亦都發掘到佢有一個另外一面嘅。可能亦都有嘅有老師問啦，佢話如果有幸入到100強，我相信呢個唔係老師嚟，可能係同學仔。佢話咧係咪啲活動要先到先得嘅？因為佢哋咧有2個咧就話其實佢哋係對某一個警察部門好有興趣，另外一位咧當然係對 TVB 好有興趣，因為佢哋將來好想投身呢一個行業嘅。係咪100強入咗之後要先到先得？佢唔可以個個都參加晒嘅咧？嗱，其實我哋啲100強就嚟緊去栽培佢成為我哋嘅精英噶啦，佢哋自動會成為我哋學院嘅學員。只不過我哋會唔會中間有機會令到佢唔成為我哋嘅學員，就係因為佢嘅出席率。即是話我哋咁多個活動咧，100%我哋已經準備俾你 ，OK？ 但係如果你某啲課程時間係出席唔到，我哋只會限制去到要出席80%，係咪？係，我哋今次有6個活動，必須要出席4個活動或以上。4個活動或以上。咁嗱，你自己諗下啦。如果你真係有好多好重要嘅原因出席唔到，我哋明白。咁你出席4個活動，但係嗰2個活動你冇出席就學少咗好多嘢，因為每一個活動都令你有不同嘅成長同埋影響嘅。係，上年我哋都有個 case 因為我哋有啲活動會邀請埋咧爹哋媽咪一齊出現嘅，咁我哋都會有好多傳媒嘅訪問啦。有一個組別咧，一個爸爸同埋一個仔仔。哇！直頭2個係冇夾過噶，佢哋嘅表達真係表達得好，佢哋直頭講我其實係好愛呢個社會，我好想佢個仔學完，我又一齊加入，我好想去回饋翻，好感動。最尾我哋發現佢竟然冇辦法畢業，因為佢唔夠出席率，係啦。咁我哋都真係冇計嘅，即係我哋都好我哋都希望維持翻公平性。咁佢哋可唔可以再參加咧？今年其實係可以喎。真係因為佢係冇成功入到唔係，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入咗100強係啦，冇畢業係啦，佢入咗100強，但係佢冇畢業都好啦，佢都係唔可以參加嘅今年。係啦，即係全港九而家學生只係得舊年入過個100強唔參加得啫，係人都合資格就可以參加㗎啦。呢個問題問得好，因為咧咁啱咧就已經有人問啦，佢話咧第一屆獲獎嘅學生係可唔可以參與？其實無論獲咗獎啦，無論你總之你有出席過。我哋嘅畢業典禮，同埋你有參與過我哋嘅 workshop 咧，就即係話你已經入咗100強，你就冇得參加噶啦。咁唔緊要啦，因為你已經成為咗我哋嘅公民教育學院之一啦嘛。我哋有好多活動去玩噶嘛。好啦，頭先補充翻咧，家長嗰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進入咗100強啦，今年啊我哋準備咗6個 workshop， 全部都係可以參加嘅，係唔需要先到先得嘅。OK， 我哋已經安排晒。個地方都 book 咗噶啦 ，OK？佢哋好似係咪要完成咗都要仲要繼續做一啲嘢噶嘛？每一個 workshop 有啊，啱啱都提及咗啦，係啦。好
好啦，咁啊，有冇報名嘅 deadline 同埋活動嘅 schedule 可以提供？可以嘅，我相信同事咧稍後都應該會喺個 chat room 啦，係啦，會 send 翻俾大家睇咧喺個 website 上面，我哋有晒所有嘅資訊噶啦。咁如果你話，我有啲多啲嘅問題問喎，咁可以透過我哋 send 俾你嘅 WhatsApp 啦，咁隨時問我哋嘅，OK？好啦，咁啊，仲有啲咩問題咧？有人問喎，去到 TVB 嘅時候咧，家長可唔可以出席喎？就唔得嘅，係啦，亦都有老師話，我可唔可以一齊出席咧？跟住就影相，暫時都唔得先啦，暫時都唔得先，係啦，因為我哋咧 TVB 咧，我哋就好好啊，係啦，佢哋真係你知道其實如果你講緊全香港嘅最出名、最頂尖嘅一個媒體咧，就一定係 TVB 新聞部啦，係啦。咁啊嗱，我哋今次咧就分咗4次嘅workshop，就俾小朋友嘅，每一次咧大約20零人度咧就會出席嘅，所以我哋係必須要局限咗咁少嘅小朋友去到，我哋可以俾佢坐主播室啦，我哋可以俾佢見到當值嘅 editor in chief 啦，有一啲 workshop 俾佢上啦，問問題咧 Q&A 啦，因為我哋好想呢一個細 group 啊，係啦，小朋友咧係更加多嘅互動，係啦，咁啊好啦，仲有冇其他問題咧？睇下先。好啦，好咁啊，嗱，啱啱咧就而家暫時我就未收到問題，咁如果有嘅，大家都歡迎去再 WhatsApp 我哋啦，係啦，咁啊嗱，頭先咧我哋都有一條問題咧，應該都係啲老師去問嘅，佢話啦，學校嘅獎項點樣攞嘅？係啦，究竟呢個獎項係屬於小朋友啊，定係屬於學校？嗱，我哋每一個咧總之叫十強嘅小朋友啦嚇，佢上到台去攞獎嘅時候咧。小朋友一個獎，學校係一個獎嘅。OK，個人獎項嚟講，我哋係會邀請埋校長一齊上台嘅。再次重申個原因係一個咁全面嘅小朋友，我哋一定要感謝翻學校嘅教育。咁所以 that's why 同一時間我哋都邀請埋家長一齊去出席一個好開心嘅 parties， 一個好好嘅 story， 好似頭先李博士佢咁講嘅，係啦。另外我哋亦都有一個獎項咧，上年咧我哋嘅5強咧嘅學校咧。係你係估唔到，可以一間學校係派出咗差唔多100個小朋友去參與嘅，係啦。咁啊，我哋亦都有一啲咧最佳嘅參與率啦，最踴躍啦。咁我哋都會好希望呢啲嘅學校派小朋友出席多啲嘅 experience，亦都可以將呢一個咧咁好嘅正面文化咧去 spread 開去咯。係。咁啊，Barney 你係一個主力嘅教授啦，可唔可以俾少少 tips 我哋在座嘅 educators、parents 同埋小朋友點樣準備？係啊，其實都各方面有好多唔同嘅好朋友啦，教育界嘅朋友啦，家長啦，啲家長嘅小朋友都會問你有冇俾啲 tips 我？有冇啲咩 tips 可以真係成功入圍？我只可以答到就係你對呢個社會幾有心，你幾想為呢個社會去貢獻又好，付出又好，回饋又好，你呢個公民責任嘅心。你覺得你有幾重？嗱，如果你係有啲咁嘅心咧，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你攞住我哋咁多個題目，其實我哋每一個部門都有一條題目，你已經係掌握到你想答嘅問題。如果你係呢個題目所問嘅人，如果你係主角，你會點做呢？我哋係睇到嗰個小朋友或者嗰個家庭嘅栽培有幾真心，有幾誠意，佢哋唔係搬字過紙，我哋睇得到嘅。咁所以我覺得過去我哋好即係重複睇好多次，呢個學生唔係淨係講緊係表達能力，佢個內容有幾精彩，佢幾想為我哋嘅社會去貢獻付出，而成為100強，佢仲要做嘢噶嘛？你冇呢個心，你攞咗獎，你唔做嘢冇用嘅。所以我覺得係首先你真係對嗰個公民責任嗰個認知或者嗰個肯定係有幾強先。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 tips 啦。我又補充下，我覺得咧你係一個好好嘅 storyteller，好似頭先校長咁樣講就係每一個點解我哋好想今次係 focus on 高小嘅小朋友同埋中學嘅學生咧，我哋可以揾好多其他人，你有可能大學啊或者點。其實我哋就好想由你嘅年齡出發，你嘅 language 出發，你去講一個唔一定要嗰樣嘢好專業，其實由你嘅角度去出發，你講一個故事出嚟，去感染別人嘅，係最終嘅目的就係可以傳播開去，散播正能量。咁所以咧，每一個入圍嘅學生咧，其實佢哋經過我哋訓練咧，
都係做到一個好好嘅嗯 storyteller。仲有一樣嘢，除咗係透過唔同學校去參加，或者你覺得係屬於咩學校？我哋而家都係同好多制服團隊，大家一齊喺度呼籲緊去合作，因為制服團隊嗰班學生其實已經做緊好多公民教育意識嘅嘢，佢哋對社會已經有一定嘅協助認知，所以由佢哋去參加、去推薦、鼓勵咧，係相得益彰嘅。所以我都好鼓勵學生，無論你今年或者想出年參加，你哋參加咗社會好多嘅唔同嘅團隊啊，少年警訊啊，制服團隊啊，好多嘢，你接觸嘅社會多，你就會明白我哋呢個參賽嘅目的，最嬲尾想揾啲咩人㗎啦。同埋亦都揾啲乜嘢嘅家長同埋我哋嘅校長代表啦，係啦。咁今日咧，我知道可能有一啲嘅educators 仲 send 緊啲問題過嚟嘅，但係我哋透過另外一啲嘅方法去解答大家啦。同埋最重要咧就係上翻去我哋嘅 website 啦，同埋我哋咧會稍後咧會將呢一日嘅webinar 咧嘅片段咧，我哋會 upload 翻上網嘅，可以重溫。係啦，咁再重申一次，我哋好緊要嘅就係我哋嘅 deadline 咧係6月6號嘅，6月6號嗱。如果我哋咧唔希望係啦。請講。我想講一講，我好記得咧，舊年咧嗰啲家長好想去submit 嗰陣時，去到 deadline 最嬲尾嗰2日先 deadline，跟住突然間咧佢先發現唔知個網絡問題啊，咩問題啊，再錄嗰陣時，原來自己嗰陣時好似我而家咁把聲沙沙地啊，狀態唔係幾好啊，嗱真係唔好等到 last minute，你最 last minute 都係1個禮拜前。就要submit啦，係冇錯，我哋要有個誠意，係啦，正如我哋一班義工咁有誠意去做咁多嘢，我哋唯一想做嘅就係帶多啲正能量俾社會，好唔好？就靠你哋啦。咁希望咧今年會見到大家咧，都再次多謝 Bali 啦，多謝 Ismi 啦，即係你哋一班團隊義工啦，Bread and Butter 真係為我哋呢個社會真係做咗好多嘢，真係義不容情咁去幫手，唔該晒，做得好開心，好唔好？下次見，拜拜。